3分。好緊要啊呢個。好大壓力㗎。4分。我以為咁樣直得入添。哇，咁都唔到。咁都唔到。唔吹咯，係包㗎，唔吹咯。交2秒。球員真係做，都未會做波。因為質素好差。係唔吹？應該吹啦。我係唔吹嘅。點解唔吹咗10幾秒大佬？我吹，咪要遲收工。個背揀逼到臨尾死喺度諗住接受傷。好似要轉場喎，我哋喂，佢都輸埋嘅，因為俾比數咁樣。輸一輸埋去好冇？有佢需要就係。最後係。國泰。